師傅嘅法事其實疑點重重。第一個疑點，大家聽聽啦。呢啲究竟係乜嘢咒語啊？咦我咁。第二疑點就係嗱，大家留意佢左手啦。當佢攞一啲所謂佛像放落水裏邊，而嗰個佛像係唔會喐嘅時候，佢左手係放咗出嚟嘅。嗱，呢個係第三個，即係剛才會喐嘅佛像。大家留意啊，隻左手都放咗出嚟。跟住收埋隻左手，佢收埋隻左手究竟做乜咧？係咪要開動一啲機關咧？嗱，會唔會因為呢個佛像裏邊裝咗啲磁石？嗱，仲有上面個圈圈住嘅，見唔見到兩條電線啊？一條綠色，一條紅色。跟住輪到呢個所謂飛針法事啊，見唔見到隻手啊？好似喺度抽緊筋咁。嗱，江湖傳聞話一啲好似絲咁幼嘅線，可以嚟扯喐嗰啲嘢嘅，莫非佢用咗呢啲線？跟住再睇到個所謂法壇啊，啲符用雙頭筆寫出嚟嘅，喂，符唔係用毛筆寫嘅咩？跟住羅間又有，葫蘆都有。阿叔，你咩葫蘆賣咩藥啊？真係奇怪啊！呢個師傅可以話疑點重重。